鮮實惠，不好就退啊！去邊度買半冬來嘅嘢？哇！呢度成粒都係啊！嗱，呢啲咁大隻豬咧，我淨喺街市見過嘅，超市我都係第一次啊！真係估佢唔到喎，原來呢條樓梯係連接咗兩間好旺嘅酒樓。咁你咧跟住自己每一個心情嚟打卡啦！625啊，超自信！402，太讚啦！哇！我呢啲由細中意掃街市、掃超市、掃到大嘅人，見到呢句説話，做中山最具幸福感的品質超市，我嘅幸福感即刻翻嚟。Hello， 各位老友，歡迎又翻嚟我灣區 Jackie 頻道啦。今日咧，我特登走嚟假日廣場喎，因為大家期待已久嘅要做中山最有幸福感嘅品質超市，喜客多優先超市終於喺10月26日盛大開業啦！呢間超市巴閉啦，總共佔地超過2000平方米啊！更加係中山第一間喺綜合商場之內，專門學習半多來嘅先進經驗，調改自身經營模式啊！嗱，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等我帶大家入去親身體驗下呢份幸福感點樣回歸，同埋最緊要梗係睇下有乜嘢可以大驚喜啦！意大利麵買1送1喎，買1送1哦！喂，呢個喜客多超市俾我個感覺都唔錯喎。嗱，除咗裝修都幾好啊，幾現代化啊，咁同埋啲商品咧都幾多種類喎。新鮮實惠，不好就退啊！哇，真係好多人啊！哇！灣體水餃喎，灣仔碼頭水餃19個9咋，真係我未見過咁平喎。好抵啊！呢間轉頭嚟啊，姐姐，原價30多的牙膏，現在我們早晚美白，是客人就幫你拿了。哇，16個9兩支喎。貓山王榴蓮千層蛋糕都有啊！嗱，我平時咧喺隔離買嘅，哇，原來今日呢度都有得賣喎，就試下呢個榴蓮千層蛋糕掂唔掂？哇，好正，好大陣榴蓮味啊！連阿攝影師都話正喎，大家記住過嚟買下，就唔係同佢做廣告，係真係正。基本上咧好多嘢都有得試食。喂，阿姐姐呢個係乜嘢啊？炸醬烏冬。炸醬烏冬喎，哦呢個炸醬烏冬，烏冬都有得試食喎嚇，係。幾多錢啊？7蚊打啊，打7蚊打哇！阿姐姐特登叫我過嚟試啊，梗係要捧下佢場咯，7個9一包啊！姐姐番薯定係點啊？哇呢隻喎，連皮都食得，哇！好腍喎，好正啊，好甜啊呢個。呢個腸仔零添加嘅。哦，腸仔就零添加。係，冇防腐劑嘅。不過今日唔想食腸仔，下次先。去邊度買半冬來嘅嘢？哇！呢度成粒都係啊！大家慢慢睇啊，由飲品到清潔用品齊晒。哇！後悔咗啊！琴日先買啊，20幾蚊喺其他超市，18個9啊！開業促銷價，自己養嘅土豬啊！我們是只加了鹽的。阿哥哥話只係加鹽啊，唔加其他材料。哇，好似幾鮮喎！對，這是沒有抗生素、沒有激素的豬肉。你睇下啲牌，想插入去買嘢都難啊！你睇下，塞住晒啊！幾多人啊？同阿姐鬥大聲啊！哇！哇，一號土豬7個8。係啊，7.8折，7.8折。嗱，大家記住啊，喺10月26號至31號㗎咋。嗱，中意食牛肉嘅嚟呢邊揀啦，沙溪牛肉啊，沙溪黃牛吊龍，沙溪黃牛雪花肉。嗱，喺呢度慢慢揀。如果唔想自己醃呢度乜嘢嘢都有喎，喂，又有黑椒豬扒啦，五香牛柳啊。嗱，呢啲就慳時間啦，自己慢慢翻去煎就得噶啦，唔使醃啊，乜嘢都齊晒。幾大塊奧爾良雞扒
13個8一斤啊！喂，靚仔啊，鱷魚魚我真係第一次見喎，點煮啊？鱷魚啊，攞嚟煲湯啦，攞嚟炆啦都可以，鱷魚尾啦攞嚟炆啦。哦，好啊呢個。哇，我真係未見過喎。啦，攞嚟煲湯，止咳啊、氣喘啊嗰啲好好嘅。而家今日天時咧，好多人買嚟煲㗎。掂。16個9咋，大閘蟹，開葉大酬賓，原價25蚊。呢隻大佬就99個9。燒雞35個9，大大隻喎，拎粒粒啊！燒豬好似幾脆喎。係啊。呢嚿大約幾多錢到啊，哥哥？呢嚿啊？係。2蚊雞啦，4、5蚊。4、5蚊啊？4、5蚊一嚿咁抵？好啱稱㗎。哇，抵食喎！23個9，脆髀燒肉。嗱，呢啲咁大隻豬咧，我淨喺街市見過㗎啦，超市我都係第一次啊！三文魚幾新鮮喎！嗱，鮑魚仔啊，50頭啊，329蚊一斤啊！哇，我其他超市真係未見過喎，唔錯喎！你睇下幾多人揀？嗱，其實咧我咧就比較清淡嘅，所以咧我平時都係食瓜瓜菜菜多，所以我嚟到超市咧就好中意睇瓜瓜菜菜嘅，因為有陣時喺超市搞掂晒，我就唔使去街市。嗱，薯仔啊，個9啊，但其實啲價錢咧，因為同某一啲街市係差唔多嘅，咁但係嚟到商場咧，其實就志在方便嘅啫，買完嘢攞車揸車返屋企就搞掂啦。嗱，彩椒咧我都好中意買㗎，真係幾新鮮啊，靚立立嘅啲彩椒，7蚊一斤。咁出邊有啲街市咧，可能係賣到8至10蚊嘅。近排番茄唔知點解好鬼貴，我喺乜乜阿媽嗰度買咧，2個咁大啊，大約咧都要成差唔多6個幾7蚊咯。不過呢度咧就5個9毫9。哇，雞鬆茸都有喎，我最中意雞鬆茸啊！哇，搶先價8蚊一斤嚇，市場價12個9，哇正啊，幾新鮮！砂糖桔10蚊3斤，啱啱拆箱啊！即係開業啊，大家就早啲過嚟搶平嘢啦。差唔多啦，因為我有其他嘢拍，唔攞得咁多嘢。嗱，呢度咧就非常之好㗎，呢度啲麵包咧除咗新鮮，仲好有特色。嗱，好似呢啲咧，海鹽卷7蚊啦，其實同出邊差唔多價錢。啊，呢隻開心果，呢隻就可可啊，即係朱古力啊，仲有腸仔包。咁其實喺呢度買完餸之後咧，其實我覺得真係好方便。出嚟買埋麵包，真係照顧你一日㗎啦，連早餐都幫你照顧埋。提提大家啦，通常商場咧開門時間係朝頭早10點嘅，但係超市係早啲嘅，大家可以睇下嗰個營業時間。頭先帶大家掃完超市啦，哇！呢個空間咧，我簡直係覺得 amazing 啊！以前咧超市圍起上嚟裝修嘅時候，我以為佢哋只係還原一個超市，估唔到哇！啲圍板拆咗之後，呢個空間咧真係立體到我都唔信啊！仲有多咗4條樓梯同埋1條走廊，嗰啲樓梯啊仲可以通去超市其他嘅地方，真係四通八達啦！唔講咁多啦，首先我帶大家睇下呢條樓梯先。哇！真係估佢唔到喎，原來呢條樓梯係連接咗2間好旺嘅酒樓。嗱，隔離就來龍宴，呢度就來龍點心。我相信好多街坊咧都嚟過嘅。唔講咁多啦，我就去來龍宴揾張台食晏先。其實之前我拍片講過㗎，呢度有長者優惠㗎，茶錢有優惠。哇！好多人啊，今日禮拜6啊，哇！坐滿晒啊，要等位喎。唔該啊，即係2位。2位啊。收埋等。呢度係第2條樓梯啦，
呢埲牆啊，真係內有乾坤啊，會喐嘅。喺呢邊睇就係中山假日，喺呢邊睇咧又係另外一張畫喎。嗱，呢條樓梯通去邊咧？我行俾大家睇下啦。落到嚟呢度咧就係商場嘅1樓啦。呢度有好多唔同嘅食店，同埋有好多譬如好似服飾店啊、鞋店啊、屈臣氏之類嘅商店。呢度啊有排行噶啦。嗱，由呢個藝術場行過去隔離，仲有2條樓梯。但我哋首先介紹下呢個荷里市集先。嗱，呢個市集咧，未來咧可能會做一啲真係市集啊，或者做一啲展覽嘅。如果唔做，即係唔搞任何活動嘅話咧，呢個空間咧都會俾人休息嘅。咁啊嗱，最好咧就係去呢度通風㗎。其實呢度有好多凳咧，俾大家坐喺度都係好舒服嘅。仲有好多唔同同埋好得意嘅 emoji 喎。咁你咧跟住自己每一個心情嚟打卡啦。625啊，超自信。402，太讚啦！第3條樓梯就係呢度落去啦。早幾日我過嚟咧，仲未開業嗰陣時咧，我落嚟呢度見唔到個琴喎，我仲以為冇咗喎，因為我嚟咗假日廣場多咧，個人都變咗文藝啊！而家想開始學下彈琴啊，坐喺呢度唔使錢啊嘛。落到嚟呢度咧，又係商場另外一個範圍，呢一邊咧就係賣衫比較多嘅。之前我拍片講過啦，大家唔使擔心啊！而家開咗咁多空間咧，好多地方咧，大家都可以周圍去行。但係唔緊要，呢一度真係一個行唔攰嘅商場啊！呢2日超市開業啊，所以好多員工坐喺度食飯。嗱，呢度就係第4條樓梯啦，真係圍繞住整個超市。嗱，你諗下，喺呢度上嚟入去超市，落到嚟呢度啦。平時咧，我好中意嚟呢度坐㗎，因為呢個空間我覺得好舒服。平時好多街坊都喺呢度坐㗎。咁同埋咧，嗱，豬籠入水搬咗嚟呢度，咁呢度咧最主要都係頭先我哋所講嘅1樓啦，有餐廳食肆啦，有服飾啦，嗰間松本又係好出名嘅。嗱，呢間河房都好特別嘅，特別喺邊度咧？你有冇聽過上床食飯啊？嗱，我係咁要拍個吉鏡俾大家睇睇啦。嗱，假日廣場咧好多食店咧都係好古香古色嘅。嗱，呢啲就係床嚟㗎，古代嘅床嚟㗎，所以點解叫做上床食飯咧？係有原因嘅。嗱，係咪四通八達啊？我哋頭先飲完茶，行完街，掃埋超市，揸車翻屋企，啱啱好。大家知唔知呢度起緊啲咩嘢咧？嗱，嗰度就假日廣場啦。未來嘅南中城際廣州18號線興中站就有個 C 出口喺假日廣場嘅門口啦，方唔方便？講開中山有乜好行？石岐呢個假日廣場真係唔可以唔提啊！佢係石岐嘅心臟地帶，已經有20年歷史㗎啦。唔好睇佢嘅資歷深，入邊好有文藝氣息嘅，係一個好成熟嘅文商旅綜合體嚟嘅。講到威水史仲犀利啊！2021年全國評選啊，佢係中山唯一一個攞到國家級夜間文旅消費集聚區名銜嘅商場啊！話佢係中山文旅打卡第一點，真係冇誇張啊！裡面乜都有得玩啊，時裝食肆、潮玩鋪頭、藝術展，甚至後生仔嘅創業空間，包羅萬有啊！而且地理位置真係冇得輸啊！隔離就係萬象匯大商場同埋金鷹廣場，後面仲有日行酒店、Even 啊，同直達香港嘅跨境巴士，超方便。各位香港朋友，而家連喜客多優先超市都開埋啦，配套真係冇得頂啊！如果大家而家嚟到中山，嚟到假日廣場，真係可以由朝玩到晚，玩足一日。完全唔使愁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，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關注我灣區 Jackie 頻道啦。今集時間差唔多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